晒啲路一，封晒啲路一，係嘛？我同情啲示威者，人哋都冇，你留翻條開翻條線俾人行啊嘛，啱唔啱啊？你有咩人頂晒啲路啊？唔應該頂晒啲路噶嘛，應該留翻條路俾人行啊嘛。點解我先生覺得大唔大影響啊？點樣大影響啊？即係覺得會唔會好大影響啊？我覺得差佬影響我哋，唔係示威者影響我哋。你覺得差佬封路對你影響啊？梗係大影響啦！有咩理由佢封晒啲路啊？前面又冇事冇幹，封晒啲路唔俾我哋行。有冇你冇差佬封路對你有咩影響啊？好大影響，好大影響。我覺得呢啲係差佬問題、警察問題，唔係示威者問題。根本啲示威者都冇行出馬路，點解要封晒啲馬路嘅？如果佢封晒馬路啊，唔俾我哋車行，你咪仲更加困住啲大塞車。我唔知佢哋喺度搞乜嘢，完全唔知喺度搞。